一班人可以坐低食啲好食嘅嘢，做翻 friend 咁都得嘅啫，係咪？每日午市呢度排滿晒人，咁辛苦為咗啲乜？咪就係為咗一試呢度嘅名物咯。叉燒，點解咁好食啊？夠甜定係咩啊？好食喎！我中意食燶燶地嘅叉燒嘅，係juicy啲嘢。睇中意甜啲，中意甜唔甜味咧？啊！啲叉燒係咪夠細啊？係啊，夠細蜜汁啊！自己燒嘅肯定係好過啦。它都由明爐，玻璃房我都直接看到，都是現場製作的，這個我看到了。呢度燒味每日都係新鮮出爐，喺廚房啱啱燒好就會即時上架。哇！啱啱新鮮出爐嘅叉燒就最香噴噴、最吸引啊！叉燒可以話係呢度嘅王牌，而好味又色澤明亮嘅叉燒就係傳統技術同埋現代科技嘅完美結合。我哋會用一個鬆肉機啦，嚟令到啲回肉啦，佢就斷咗啲筋膜啦，更加容易入味同埋會腍啲嘅。之後就會醃製佢啦，我哋就會擺落部撈叉燒機嘅。部撈叉燒機咧，佢就會自轉啦，令到啲熱料啦就均勻咁樣融入味啦。跟住啲叉燒咧就可以入爐焗噶啦。因為咧燒味咧都係有個生命嘅，越短時間越新鮮咧就越好食。所以咧我哋超過50間嘅分店咧都次次一個工場。除咗叉燒之外，我哋嘅燒鵝啦、乳豬啦、切雞啦，都係喺呢個工場咧去生產嘅。以我哋超過50間嘅連鎖嚟講咧，能唔能夠喺每一間嘅分店都食得咁好食嘅燒味，能夠咁平均啦？咁所以咧，我哋研發咗一啲嘅現代化嘅設備。啲現代化嘅設備咧，包括爐溫嘅控制啦、時間嘅控制啦等等。咁變咗咧就減少咗好多人為嘅因素，令到喺每一間食嘅燒味都一模一樣。新鮮出爐嘅叉燒，除咗熱辣辣、香噴噴之外，究竟滋味係點嘅咧？等我試下先。哇！我諗我唔使多講啦，你睇我頭先嘅表情，都應該知道一清二楚。